我南斯拉夫受傷，我真係呃到已經冇得再呃。係啊，你嗰次傷好犀利，好重啊嘛。嗰陣時冚咗好耐，冚咗好耐，新聞咩冚咗好耐。嗰次真係喂，犀利險死還生喎！真係而家完全乜嘢事都冇。如果我咁樣推呢度咧，就呢度痛，啊呢度會痛啦。仲有呢隻耳仔就中耳骨冇咗，咁啊變咗錄音啊，同埋聽 Walkman 啊，聽演唱會嗰啲我就唔可以近喇叭，尖音咧就太尖，低音我聽唔到，變咗有時你成日見到我有時咁樣咧，就塞住呢隻耳仔。嗰陣時嘅情形咧，當時嘅情形咧就係一跌咗落嚟啦，幾十尺咁一跌咗落嚟啊！大家圍去睇嘅時候冇事㗎，但係忽然間咧就嗰啲血啦喺嗰個耳仔嗰度咁樣飆出嚟。我就唔知咩事，總言之我見到啲好多人咧，我就話依度痛，嗰啲人就過嚟，突然間我下邊冇晒人喎，因為我咁樣瞓嘅，就去晒我頭嗰度，我咩事，即係我根本唔知咩事，個個就揞住我耳仔，即係唔好暈，盡量瞓覺唔好瞓覺，wake up 咁我咪成日都咁咯，咩事就係見到嗰啲一紮紮嗰啲棉花喺度換啊，係，咁我已經好驚打針㗎，去到個醫院，哇你都〜我真係好開心，所以我話點解唔移民咧？我中意香港，你真係睇下人哋啲醫院，真係。你問差生嗰啲南斯拉夫應該都好進步嘅地方。唔係㗎，嗰啲醫院咧，嗰個天花板咧有一笪啊，喺天花板有一笪啊黑色嘢。咁我問嗰個護士咧，呢笪嘢係乜嘢？佢講有一個病人啦，到晚頭黑啦，去開刀呢度啊，佢忍唔住去拉嗰啲嘢，一拉啦嗰啲血咁樣飆上去㗎嘛，咁樣唔使喎。喺上高一笪，我就飆到上去。係咧，恐怖就唔係咁高㗎，好矮㗎。我就成日對住嗰度，我真係成日對住我咧就話我唔會有事嘅。我成日諗住自己呢啲事唔會發生喺我身上嘅。由12點半鐘出事到夜晚8點半先開刀，每一個人都喺度。我成家班你知個個都係咁樣，即係目含淚光啊！哇！我真係即係我唔中意開刀，阿 Willie 又包機翻香港，卒之咧，我每一個兄弟走入嚟，即係咁樣，大哥冇事嘅，醫生話好簡單，開刀之後咧擺個片喺度，1年後冇事攞翻出嚟，冇事嘅，咁樣喎，因為我瞓喺度，我聽佢哋咁樣講冇事咧，我驚唔驚啊？哇！我真係本來真係冇事，變咗有事。個個咧耐唔耐咧，我一個人喺房度啊嘛，耐唔耐個個咧嗰啲門口咧就。即係好似啊，仲醒緊，即係我成日就睇住個門口嗰啲人嗰啲表情啊，真係哇好驚！喂，實在你周身都係傷㗎咯喎，而家已經。遍體鱗傷。而家腰骨咧，你成最緊要就腰骨啦，前年又搭過一次啦，練單車，咁啊呢度啦，講冇人信嘅。總言之，我要收集，哎呀唔記得帶啲 X 光片，你睇下啲 X 光片嚇死你！係咩？腳腕啊，手腕啊，手指啊，呢度係最近傷嘅鼻骨啊，唔係我有一個秘密咧，就係你哋或者唔知道嘅，就係去住乜嘢最大間嘅酒店咧，佢都係瞓地下㗎。我瞓地下，我唔中意瞓床啊，唔係去骨呢度有時痛啊，痛啊。床太軟係咪？唔係你有時我見到你有時又要咁，因為咧你而家咁樣好似。而家咁樣坐咗下咧，起身咧我就會有，尤其是開長途車，開完落嚟我就要咁樣慢慢咁樣，咁我就要揾一個要高過自己少少嘅地方，晾起隻腳咁樣頂咯，即係咁樣。嗱，而家我咁樣好舒服嘅，我咁樣好舒服嘅，咁咪將中間嗰個節骨拉翻開去，咁就舒服好多。喂，咁你嗰度係點樣傷㗎？嗰度搭傷，唔係辦法嚟嘅喎，咁樣你一定要徹底醫好佢嘅。喂，點解你又唔醫好佢咧？你徹底醫好佢啦。我唔信，我點講咧？除非你話真係成個人搣開晒佢，重新嚟過就得。我覺得呢啲好難醫嘅。好難醫。你話中醫我又唔係太信，西醫咧又要開刀，我又驚打針。即係我好驚打針。想像大，成個嘅佢可以80隻咁樣跳落嚟，我都服咗你啊！我有最醜嘅一次就係捐血。我驚你更加驚啦！我想去捐血，我直情係
叫到成車嗰啲人望住我，有好多個位噶嘛，有啲人全部都望住我，佢支針未嚟我就叫啦，真驚啊，唔係假驚。真驚啊！驚跳嗰啲反而又唔驚嘅。都驚，我唔通真係超人佢做啦嘅。但係好奇怪一樣嘢就係，我知道呢部戲，我受傷又好，會好耐，會好多人去講，會希望係有一日可以將部片係 keep 喺嗰啲 museum 啊，係博物院啊嗰啲。若干年後都有人去講，咁我值得好驕傲。咁咧，我驚緊嘅，我最驚做緊嗰啲危險動作嗰陣時就企喺度等啊，一望落去，等等啊，打燈啊，我鬧人㗎啦！我話你哋全部搞好晒，我一上去我就係跳，唔好俾我一上去喺度等就諗啦。如果我跳唔到，跣咗係點樣咧？即係諗太多嘢啦。所以咧，我做危險動作嗰陣時我就唔上去，我坐喺下面哈哈。當佢冇。嚟得未？真係嚟得啦！好上去，一開機，我哋12部機啊、14部機啊，有啲 high speed 嘅，你會聽到沙咁樣，個人咧就直情。即係唔會嚇，做完會好興奮嘅。佢唔會先講一句粗口先落去嘅。唔會叫。你如果睇警察故事，我之前喺度咁樣，真叫。個人就一叫衝過去，好過癮㗎。做完嗰種優越感好過癮。你嗰次80一路喺嗰個燈嗰度咁一路咁落嚟咧。你好似話下低啲女主角個睇到喊，你好鋸啊！跳咗落嚟之後。唔係，即係我覺得係好。你林記又好啊，服裝女仔又好啊，林青霞、張曼玉直情個個過嚟，威廉攬住我嚟喊喎。咁其實我驚唔驚？我好驚㗎。但係落咗嚟之後，我見到冇事，但係啲手皮咧爆晒，我覺得係冇事。佢就你睇隻手，我話咩事啫？你做咩喊啫嚇？我冇事。其實喺上面嗰陣時啊，由未拍嗰剎那，我就一路驚。個個問我驚唔驚，我梗係話唔驚啦。其實我唔係超人嚟嘅，即係做任何動作我都驚。但係落咗嚟之後，我嗰種優越感、英雄感。見到女主角喊，其實佢唔喊我仲奇怪，咁喊咩啫？冇嘢嘅，冇事。即係張曼玉嗰啲張傑真係驚㗎嘛，喊睇咗。可能即係影響到我而家，以後仲要做呢啲動作。但係點解你真係你雖然驚嘅，但係你都仲猛做？我哋覺得你係咪做得太多啦？唔係，我係唞一唞你。我哋唔捨得冇咗你㗎喎。唔係，我覺得咧，我自己分析自己咧，我哋有邊一種戲種可以打入國際市場？未有過嘅。咁咪動作片除咗李小龍之外，咁我自己問自己，我愛情片、感情片、科幻片、鬼片，任何片有冇辦法拍得好過鬼佬先？冇喎。就算今日史提芬史匹堡佢俾個 E.T. 我拍，佢俾個星球大戰我拍，我唔識拍。佢俾埋啲機器我啊！我哋香港冇咁嘅人才啊！邊度去拍都拍唔到嘅。唯一一樣嘢就係我見到佢拍嗰啲戲，我感覺我自己係幼稚園嚟嘅。到佢睇翻我啲動作片，佢話：哎呀，點解佢哋冇呢啲機器？點解我咁樣拍嘅？變咗佢哋會頭痛點樣拍，我哋會頭痛佢點樣拍。所以我都係由動作嗰方面去爭取外國市場。不過真係我諗，我哋而家香港拍嘅動作片啊嚇，尤其是你嗰啲真係拍得好喎。世界第一啦！唔係，所以嗰啲日本仔服就係咁樣咯，佢做唔到佢係服啊。即係就算我最近睇一部鬼佬片嘅，又係大片嚟嘅，你好多動作，我睇完之後，觀眾我諗聰明嘅觀眾睇得出啦，由我哋實睇得出啦，佢係我哋係冇辦法拍㗎，你本錢實在係太大啦，4-5千萬美金啊，唔係港幣啊，拍一部戲。而佢係真車嗰個，跟住個山窿咧就搭啦，跟住就模型啦。但係模型拍得出嚟真係好似㗎，一個鏡頭我問過係50萬港幣，一個鏡頭幾多1秒鐘係幾多錢啊？你係冇辦法統計，我係點樣拍咧？我係拍唔到嘅。佢係真嘅撞過去個飛機，跟住撞山窿係假嘅，出嚟爆炸係假嘅，出翻嚟用翻同樣嘅山窿之後點着啲火，攞啲飛機殘喺度，一接出嚟你就感覺係真嘅。其實佢好辛苦，好容易拍嘅啫喎。嗱，你做特技，你做爆，你做假山窿，你做拍呢個我哋男主角嗰一個，跟住衝嗰個嘅，搞掂啦。我哋如果真係拍，我拍我真係揾個山窿，真係揾一架飛機撞。我哋只有咁樣拍，所以我只有拍動作片，拍你哋鬼佬拍唔到嘅嘢。